六和我仲要衰到幾歲？究竟點解佢出世嗰時含住金鎖匙又點解我成間屋仲細過佢就似又點解我次次買落彩時中得個箭，係咪出事出使害時點解佢係我波士揸波子啊？我對開市區我都去試同人命同車同命1987654321命二運三風水啊四捨五入犯太歲，要看紅我仲咁衰，七除八強90歲，執個光頭都唔同命水，人出場面我出場面，出到喺頒獎典禮裏面，鏡頭唔影呢面，觀眾睇我唔見，我哋坐喺側面嘅側面。點樣先做到歌星急急弱力，俾啲掌聲有請力，拎出嚟又睇獎啦，農夫今年又攞獎啦，睇獎攞獎點獎，俾啲掌聲有請一命二運三風水啊，四積陰德五六歲啊，78年後生個女，90幾歲都仲未退，我都唔同命水，人踢波時我又踢波，但係點解人哋踢黃馬我就踢南華？球迷唔多想睇，我又唔多風貴場，做啲羽毛違規打和個和仔，點樣先做到球星急不回力，俾啲掌聲有請。呢個位咧，我哋次次都升阿玲玲上嚟，可唔可以為一次係即係譬如升阿蘇文峰上嚟，會唔會驚喜啲咧？點解蘇文峰咁好反應嘅？玲玲真係嬲啊！如果有嚟嘅話，好彩冇，因為20年前呢首歌，我哋就無啦啦揾咗個玄學界人士同我哋 rap。搞到嗰啲 hip hop 界 hip hop 仔話我哋離經叛道、欺師滅祖。而家我係大個仔啦，我要回歸初心，我要擁抱 hip hop， 我哋好 hip hop 㗎啦！我要請全香港最 hip hop 嘅嘉賓。嘢都唔知有冇轉睇啦，成個先得。大家好，我叫 Fergus， 我出身專輯，我叫 Patrick， 我皮膚白，我大條命啲黑，正話出嚟呢啲冇乜錢，佢啱啱執。我先夠 hip hop 咁啊，你等我講嘢兩埋一嚿。阿玲玲佢兩啖水玩 hip hop， 我哋唔接受。幾廿秒收工轉頭又有份慶功宴啦，帶埋微波爐盒，今晚宵夜搞掂啊！試佢揸八拉你炮威，我唔知佢咁乜，我費事同佢嘈。我等食流流粒，講真我都幾羨慕玲玲，佢要乜就有乜，小童長車輛中白大通，冚唪唥都用得。同農夫一樣，我哋人氣唔怕變，喺唔專業嗰方面，我哋專業。講中廣告合作，歡迎香港走過來，其他嘢你唔好理，快啲上到呢個台。以後唔使再升啲師傅上嚟啦 ，Hip Hop Forever！ 自由成長。我一出世就識睇梅花易數，憑你兩條友仔就識同我 battle， 我長又睇到，雙又睇到，一睇就知你哋冇料到。你明美散，儲錢難，90歲前都有啲煩。你硬冇水，點溝女？睇你個樣今年犯太歲。玲我有咩問下我嘅桃花運。師傅好難諗，咁樣都結到婚。玲我有問我老婆乜嘢人咧？睇你嘅人，直頭無殺八生。師傅答唔答得到？我第時做乜嘢好？師傅麻甩佬，個樣執佢都執唔到。師傅想個面咧，答我做咩至有錢？你份人唔都掂，揾親你都唔在線。你快走住，農夫有咩要注意啊？你哋兩個而家開始收埋 hip hop 界，我玩晒，我無碌，我就夠啦。你出嚟又睇獎啦，農夫今年又攞
攞獎啦！睇獎睇獎睇